好多同學都會覺得認譜比較慢同比較難，問題在於可能佢哋只會死記咗五線譜上面嘅音名，即係 ABCDEFG 呢7個字母。佢哋千方百計咁樣去認住個音，但係佢哋缺乏咗一樣嘢，就係唱同埋記住佢哋個聲音。認音符就好似認文字一樣。舉個例，呢一個係我字。我哋由一開始幼稚園去學呢個字嘅時候，老師就已經話俾我哋聽呢個係讀我，所以我哋就已經會知道，當我哋見到呢個字嘅時候，你唔會諗成呢一個字嘅發音，因為呢一個字有佢自己嘅一個發音。所以認譜都係一樣，我哋除咗要知道五線譜上面嘅5條線同4個間分別代表住鋼琴上面嘅邊一個8鍵位置，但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我哋要知道佢嘅聲音。好似咁，大部分嘅同學相信第一次學琴都已經會知道高音譜號有一條加線嘅，呢個就係中間 C， 冇錯，音名係 C， 但係我哋要唱到佢出嚟，就係話見到呢個音符嘅時候，我哋要同時諗到佢嘅聲，原來佢嘅聲音就會係，如果喺 fix 度嘅情況之下，佢就真係會唱翻Do。所以如果認譜快嘅同學同埋認得正確嘅時候，佢哋見到呢一個嘅話，腦裏邊就會即刻有個聲，而唔再需要去諗係咪 C 呢個字。正如你見到呢個我字，你唔會再去諗逐個筆畫去點樣寫呢個字出嚟。好似而家白板上邊嘅嗰個樂句，好直接咁樣同同學講，高音譜號第一條線對應音名係 E， 鋼琴上面就係 E4呢一個音，咪，睇下咯，咪咪咪，諗下呢個聲，係啦，Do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好快咁樣諗到呢一句說話，佢就係，即使睇譜比較快嘅同學，如果佢仍然係處於淨係諗住 E， 但係個腦裏邊係冇一個聲音嘅話，其實佢彈出嚟都唔會有一個音樂嘅線條出嚟，只係純粹一個機械式嘅觸鍵，可能變咗咁。而認音符等同於認文字一樣，一定要唱。坊間就係好多嘅同學，佢哋唔願意開口唱，導致到佢哋嘅腦裏邊完全吸收唔到啲聲音，導致到佢哋睇譜好困難，完全唔知道自己做緊啲乜。即使佢哋可能睇譜睇得快都好，只係純粹係見到 ABCDEFG 彈翻嘅對應鍵出嚟，毫無音樂感可言。其實希望可以幫到你啦。